不過業主保養確實都唔差嘅，呢啲家私家居都擺喺度睇得到。之前業主咧就都落咗成本，睇到我哋嗰個員工喺收緊樹木啊，平時呢啲保安阿姨啊，係嘛？每個樓嘅樓下咧都衞生啊，搞得乾乾淨淨。如果你做翻個風窗、雙層玻璃嘅話咧，咁你成個單位嘅話咧就即係客廳更加大啦嚇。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嚇，佢係大菠蘿嚇。今日咧嚟到中澳春城呢邊嚇，咁呢度咧就係大門口呢個位置嚇。咁啲大門口入嚟，大家都知道，我哋話中澳春城呢邊咧，佢小區咧就比較大嘅嚇。我哋話嘅，咁佢呢邊咧，大家知道仲有一手樓賣緊啦。咁有時候二手樓都有嘅。咁有時候你話揀一手樓好咧，就揀二手樓好咧。咁呢度我哋話嘅就即係蘿蔔青菜就各有所愛啦嚇。咁我哋知道中澳春城呢邊嘅話咧，我正前方呢啲我哋話叫做樓王單位嚇，就29、30棟呢啲啊，呢啲叫做即係樓間距咧比較遠啲嚇。咁佢呢度嘅早期嘅1期、2期啲樓咧，我哋話嘅可能話外觀咧睇起嚟咧舊少少，因為啲樓有時候你睇翻佢呢邊樓體嘅外牆嚇係有區別嘅，有少少區別。呢黃色嘅呢邊係嗰啲1期嘅嚇。咁我哋依家今日咧，我就睇到一套咧二手樓，但係咧佢全新裝修，所以話咧佢全新裝修嘅話咧，你去同佢一手樓去對比咧，其實佢就有優勢嘅。而且呢套單位嘅話咧，同大家講翻咧，佢離我哋嘅呢個會所啊，樓下呢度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會所。仲有咧，我哋話嘅佢出呢個大門口咧就好方便嚇，出入比較方便少少啦。我哋行路咁樣出嚟嚇，你要坐港澳巴士啊，或者我哋話打車啊，你行出去落樓下呢度右轉，即時係大門口嚇，就好方便嘅。咁我哋依家上去睇睇呢套單位先。喂，呢套單位咧，我睇到佢就新裝修啊，即係我哋話嘅大兩房嚟嘅。大家睇翻呢度嘅，我哋啲早期樓，其實呢啲一樓都好啊，都住咗人嘅嚇。畢竟呢邊啲小區咧，就我哋同嗰個珠海一路之隔嚇，仲有離嗰個繁華商都咧，我哋話其實你打車過去嚇，我哋話10分鐘可以去到啦。坐到 lift 先。喺呢度嘅話咧，就佢樓層咧就我哋叫做中高樓層嚇，因為佢總高咧去到32層高嚇。依家呢度都有業主喺度裝修緊，所以疊咗呢啲保護膜喺度嘅。佢呢套單位咧，我哋話叫做2房2廳2衛91方大兩房啦。睇翻下業主信息先嚇，業主咧就話呢間樓咧暫時空置喺度嚇，業主咧仲爭少少嘅銀行貸款，差20萬到嚇。咁呢度就2 lift 4房俾大家睇睇啦。呢度咧啲單位嘅話咧都住咗人呢兩邊，咁呢邊有2房咧應該就未住人嘅，因為我睇到佢啲油氈紙呢啲仲未搣嘅嚇，呢啲都係仲未搣嘅。如果你住咗人咧，正常我哋話嘅貼下對聯啦，放下鞋櫃啦，係嘛？好，我叫業主攞個密碼先，就入去睇。好啦，叫業主咧攞咗密碼嚇，咁業主呢邊咧就做咗雙重嘅防盜門嘅嚇。咁呢度外面有密碼啦，裏面咧又有密碼喎嚇，所以呢啲我哋話呢啲措施做得幾好。咁呢個單位嘅話咧，我哋叫做大兩房嚇，91平方。咁入嚟呢度咧，早期呢度喺入戶花園，佢做咗一個鞋櫃、衣櫃嘅嚇。咁佢話佢全新裝修咧，大菠蘿睇咗下。咁佢呢度咧應該叫重新裝修，唔係全新，叫重新至啱啲。因為佢牆咧係重新拆過嘅嚇。咁佢之前都有居住嘅痕跡，所以我哋有時睇樓咧，你睇翻佢係全新裝修咧，就係話二次裝修咧，一定要睇翻嚇。就係裝修提升咁樣，一定要睇翻佢呢要去裝飾翻嘅。咁佢呢啲即係
雖然話係住過下，不過業主保養確實都唔差嘅。呢啲家私家居都擺喺度睇得到。之前業主咧就都落咗成本，即係做咗背景牆啦，所有嘅呢啲定製嘅餐邊櫃啊，係嘛？睇翻下呢個廚房先。咁呢邊嘅廚房嘅話咧就剝咗呢個露台仔出去嘅，所以呢啲露台都呢個廚房顯大啲，放咗我哋嘅雙門雪櫃邊箱位啦。咁佢呢度可能早期係咪養得少少寵物嚇？啲少少呢啲圍欄啊，防止嗰啲跑過去。好，睇翻下呢個露台視野景觀先。呢個露台視野景觀嘅話咧，同大家講翻，佢望翻我哋嘅小區前面呢個叫做鵝槽山啦嚇。咁呢度咧，我哋話叫做南向單位，所以咧通風就幾好嘅嚇。咁佢前面咧望到我哋香海高速，你話有冇噪音咧？肯定有少少嘅嚇。哇！佢呢個俾風吹甩咗，幫佢扶起嚟先嚇。因為呢個咧，可能我哋話曬呢啲襪啊、短啊衣服啊，咁樣都 OK 嘅。不過呢個業主就做咗，我哋話做咗呢啲我哋嘅安全嚇。但係咧，我建議咧，如果住啲地方咧，其實你做風窗咧會更加靚仔少少。因為做咗風窗之後咧，始終呢馬路啊同佢高速啊係有少少噪音嘅。不過視野我哋話嘅都即係舒服，聽到個門聲啦，都關咗起嚟嚇。我哋呢兩房咧都屬於緊湊型嘅啦。對於港人朋友嘅話，呢啲91方即係做咗大兩房嚇，兩房兩衛咧係有啲嘥咁樣咯，我覺得啊呢個定製衣櫃就碌架床嚇，啲空調全部都喺度。好，睇翻我哋呢啲公共嘅洗手間先。公共洗手間呢邊嘅話，呢啲都係坐廁啦。睇翻主人房先，主人房呢邊嘅話咧就洗手間做咗呢啲乾濕分離嚇。呢度就做晒咗，我哋話早期呢度咧係有一個窗位嘅，就做咗一個衣櫃位，咁樣咧顯得成間房會更加大啲。佢將呢啲家私咧、家具咧，佢係拆咗嘅，七字形嘅飄窗。咁佢嘅餐廳位同主人房咧視野景觀都係幾靚幾舒服嚇。大家講翻，我哋話呢啲大兩房咧，覺得有少少緊湊嚇。如我哋依家嘅，如果係一手樓咧，去到90方左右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做翻3房2衛啊。如果係第4代住宅嘅話咧，我哋話嘅仲可以做翻即係加實用率，如果去到100%啊，或者到130之間嘅話，可能都會做翻啲4房，即係空間利用都會越嚟越大。所以依家呢啲二手樓，你話佢價位高唔高咧？咁呢個業主因為大咗裝修嚇，正常啲清水樓咧大概咧就1萬蚊到一方。呢個業主咧，佢而家放緊價位咧就係放緊98萬嘅嚇。睇下大家對啲二手樓有冇意向嚇，即係呢啲好過去租樓嚇。呢啲大兩房要住嘅話，其實都幾舒服嘅嚇，就唔使自己去裝修。你租金嘅話咧，呢邊都要去到我哋話嘅2500到3000蚊左右之間。咁你又我哋話嘅叫做入手俾個10萬蚊左右首付就可以上車入手噶啦拎包入住。好啦，暫時呢間單位嘅話咧就介紹到呢度先。好啦，咁我哋咧啱啱咧睇完嗰邊嗰套91方2房，我哋再過嚟睇睇我哋喺呢個叫流往單位28棟嘅呢啲2房單位啦。咁28棟呢2房單位嘅話咧，點解叫流往咧？因為佢係叫做2 lift 3伙咁樣嘅嚇，所以咧佢嘅一伙數少啲啊。第二嘅話咧，佢嘅位置咧喺園區裡面嚇，喺園區裡面咁你就安靜啲。仲有呢啲咧，我哋話嘅同樣都係朝南向嚇。咁呢啲咧佢積數都大少少，大咗5個方，去到96個方度。我哋睇翻下呢套單位先。
呢個單位咧，業主咧係2018年145萬度買入嚟嘅，咁就我哋叫做高風站崗啦嚇，咁所以依家都係蝕仔蝕硬嘅，蝕幾多嚟講，咁都要出售嚇。業主就冇喺呢邊住嘅。我睇翻呢個單位，咁呢個單位咧，大家睇到咧，我俾戶型圖俾大家睇睇，呢個戶型圖咧，佢就叫做咧，我哋話嘅佢嘅2間房同客廳咧係一排嘅。全部都朝南向嘅。睇翻呢個客廳，佢雖然話2房嚇，但係佢呢個客廳咧，去到開間咧，去到3.8米度，同我哋話100零方呢3房開間其實就一樣嘅嚇。最主要係佢個中間位置，中間樓層望住花園。佢廚房同房間咧係隔開嚟嘅。呢個業主都裝修花咗唔少錢落去嚇，大家睇到呢個風格啦，佢家私家具都買得比較靚仔少少嚇。啲餐台喺度咁樣。我睇翻下廚房先，咁廚房呢度咧，業主做咗開放式嘅呢個開放式啲房門啦。不過冇睇到佢嘅食櫃冰箱嚇，咁佢可能少住啦，就好似冇呢個冰箱喺呢個廚房。咁睇到冰箱咧冇放喺呢邊嘅，冰箱放喺客廳嗰邊去咗。咁呢個廚房呢邊嘅話咧，仲有我哋話嘅有個細露台位啦嚇，多個細露台嘅。嘢都好齊備嚇，放咗唔少呢啲白酒喺度，睇下有冇邊個中意飲白酒嘅嚇。買咗呢間樓嘅業主送翻啲白酒飲下先，做晒呢啲護牆板呢個業主係嘛？啲背景牆做晒啲護牆板，做咗吊頂呢啲。咁呢間二手樓嚟講咧，我哋話嘅裝修咧就新淨好多，啲比較可能少住嘅道理嚇。佢呢個冰箱雙門雪櫃冰箱放喺呢對面嘅，因為呢度咧呢個過道咧比較大嚇。啲業主擺咗呢啲酒櫃，哇！好多洋酒喺度擺住嚇，好多洋酒。早期咧大菠蘿咧有拍過一種，都有拍過啲樓上樓拍過一套單位嘅。當時拍個單位咧放出嚟咧，好快就賣咗。咁呢套單位咧同我哋上面嗰套單位對比嘅話咧，大咗5個方，但係價格咧多咗10幾萬嚇。呢套單位咧業主開價係要開到110萬到嘅，相當於我哋依家有啲單位依家賣緊嘅。99方嗰種單位3房單位都係放賣110萬左右之間。睇翻呢個各人中意嘅戶型啦嚇。好，呢邊咧等於就係主人房啦。呢個業主咧做咗呢個主人房嘅呢啲床咧，做到好似有啲似榻榻米咁樣嘅嚇，榻榻米咁樣定製嘅，做晒啲吊頂啦。仲喺房間裝咗一台電視嚇。早期咧就好少見我哋話嘅。佢衣櫃咧做咗出嚟呢邊嘅，做咗出嚟呢邊。咁佢洗手間咧喺呢邊嘅位置空間咧就比較大嘅嚇，大家睇到。我哋話奢侈大2房就係呢種單位啦。洗手間呢度咧就放好多嘢咁樣。呢個業主裝咗一個環繞風掃，呢啲設備。又唔係浴霸喎，有啲似浴霸嗰種啊，叫咩啊？叫做駱駝牌嚇，浴霸。咁裝修保養都幾新淨嚇呢間樓。呢個業主咧係因為咧人喺東北嗰邊，即係叫做咧叫套現即係蝕係蝕硬㗎啦，但係唔好蝕咁多咁嘅意思。反正放出嚟賣，保養都幾新淨嚇。呢度咧就冇重新裝修，而係話一直放喺度，應該講叫度假屋咁樣咯，所以都比較新淨少少。咁同樣係2房，只不過就話放嘅價格咧就唔一樣，因為位置唔一樣，所以每一間單位咧，我哋話叫做咧同樣嘅單位，樓上樓下唔一樣，裝修風格唔一樣，咁佢業主開價成交價格肯定有少少差異嘅嚇。睇翻大家中唔中意呢個小區先，中澳春城大2房96方嘅。呢套叫做咧度假屋睇下有中意嘅，加大菠蘿微信 WhatsApp 大菠蘿。啱咧，我哋就睇咗2套嗰啲2房單位嚇，咁可能都有粉絲客戶會問話，假如我都係100萬左右喺中澳春城，可唔可以買到3房咧？大菠蘿可以咁樣同佢講，可以嘅。喂，點解？咩咧？你睇嘅小區，我哋話新啲嘅，咁你肯定價會高少少。咁佢呢度如果假如買翻我哋嘅呢邊一期呢啲單位嘅話咧，一期呢樓嘅話咧，
佢就有嗰啲同樣係98平方左右，但係咧可以做到3房2衛嘅嚇。咁我哋依家都上去睇睇，因為呢個單位嘅話咧叫做咧業主就翻老家，所以要買呢間樓嘅。買啲小區咧，中澳春城啲小區大家知道啦，就呢個物業其實係冇問題嘅，因為啱啱大菠蘿行過嚟嘅時候咧，睇到我哋嗰個員工喺收緊樹木啊，平時呢啲保安阿姨啊，係嘛？每個樓嘅樓下咧都衞生啊，搞得乾乾淨淨。就因為佢係本地開發商，就唔會有嗰啲咩負面新聞嗰啲出嚟嘅嚇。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睇睇呢間樓嚇，98平方，998000，唔使話100萬可以買到3房2衛，俾大家去對比下。好，依家我哋咧就上嚟樓上嚇，睇睇呢度話嘅100萬之內買3房中澳春城嚇，睇下啲裝修保養先。因為呢個單位嘅話咧，我哋話嘅雖然佢係屬於我哋話嘅中澳春城嘅1期啲單位嚇，大家嗰啲位置啊，大家睇到嘅視野景觀咧就唔差嘅嚇。唯一少少缺點，我哋話嘅即係早期啲樓咧就可能會話離啲路邊近少少但係出嚟呢度咧，啲南風吹咧就好舒適舒服嘅。成個單位露台嘅話咧夠寬敞因為我哋畢竟話叫住家啊嘛。咁至於你話呢度話需唔需要封窗嘅話咧，同樣嘅呢啲要睇翻你要求。如果你做翻個封窗雙層玻璃嘅話咧，咁你成個單位嘅話咧就即係客廳更加大啦嚇。咁呢個單位嘅話咧，睇到咧呢個業主咧，我哋話叫做咧應該叫重新裝修嚇，就唔係全新，係重新裝修。睇啲牆咧全部都拆過，因為佢呢個空調嘅話咧。睇到就唔係個新空調，咁佢之前用緊嘅。咁呢套價位，呢套單位咧主打嘅，我叫到個叫性價比。咁啲保養都瓷磚啊，呢啲其實都幾好嘅嚇。只不過就話睇下你中唔中意呢個風格嚇，因為啲瓷磚中間咧，即係開始大菠蘿以為呢個係個地即係地磚嚟嘅嚇，係咪睇下係瓷磚？咁呢邊嘅話咧，空間格局咧，我哋話叫傳統格局咯，咁樣係嘛？呢度開放式嘅廚房，出嚟就餐台咁樣。佢將我呢個露台仔咧都剝咗出去嘅嚇。如果即係自己住咧，建議換翻下呢個我哋叫做煤燃氣爐，要換咗佢係嘛？將呢個消毒櫃咧換成我哋嘅洗碗機咁樣。畢竟我哋話嘅大佬，你諗諗，同樣係90幾方。但係咧，佢可以做到話3房2衛喎，係嘛？你而家買個我哋話嘅嗰啲大2房一手樓，都去到130萬啦。大菠蘿係建議咧，假如你買中澳春城嘅如果係為咗買 feel 望河景咧，咁冇得講。如果唔係嘅話咧，佢裝修或者位置，我個人覺得咧，買翻佳景康城嘅4期大家交樓時間差唔多，嗰個會更加好，裝修會更加靚仔。睇翻呢度嘅公共洗手間先，公共洗手間咧做咗啲乾濕分離啦。呢個業主應該係少住，所以保養都好新淨、好靚仔。除咗呢啲空調咧，我哋覺得老式嘅少少之外咧，其實冇嘢嚇。呢個房間呢個房間細房間係比較細少少噶啦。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先。我哋買樓咧，有時你買啲簡潔裝修仲好嚇，只要你價位夠平。你價位夠平咧，我就有足夠嘅錢去支配去重新裝修。呢度咧7字形嘅飄窗，放1.8米乘2米你嘅大床咧係冇問題嘅嚇。呢個空調一睇都太細嚇，肯定要換嘅啦。睇翻呢個主人房洗手間先，乾濕分離啲做好晒嚇，都 OK 嘅。朝向視野冇問題嚇。就呢啲家電啲嘢，即係空調偏舊少少，做翻下呢風窗會更加靚仔。咁即係睇翻大家點揀啦，因為100萬左右範圍咧，喺坦洲你話樓咧都好多揀，但係咧你話揀啲大小區咧就唔容易嚇，尤其喺中澳春城因為100萬左右之內咧，正常咧係買嘅係我哋話嘅係買2房嘅一手樓嘅話咧，大家都知道嚇，你就要新裝修肯定價格高啲，
嚇。如果有需要考慮呢啲二手樓咧，記得 WhatsApp 大菠蘿加大菠蘿嘅微信。